出一個留三個，出三個應該係出三個。理論上明年嗰啲係唔係因為佢係想執住啲腳嚟㗎嘛，即係如果我會成日出兩個，都係嗰兩個打唔到。喂，唔好擰轉頭扭佢啊！你向前行得㗎，你向前行得㗎，好危險啊！咁樣。係咁，但係因為越嚟越低咧，你唔發現嗰個係個零轉心大心細啊！諗一諗就出事啦。相識嘅呢個波，哎呀唔過網，係咪先？嗱你啱啱見到後邊一個後邊嗰中對度，你咁樣推都未真係 set 個波俾人。你係啦，係啦，你 set 翻啲俾人殺嘅要，即係啲睇到自己。你都控住你哋要你走邊度走邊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話啲場開企喺後邊，要企前面要打前面。睇有冇人講技術先啦，分聲先啦。但係你其實你打完真係唔會打前面，你要分聲。佢後邊嗰啲打前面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幾時我嘅打前面啦？你幾左邊我打右邊，你打右邊我打左邊。喂，而家唔猜波喎，你猜波少喎。因為而家係咁分啊。恰就係猜波就係啦。你同佢猜波咧，你記住自己打後邊。呢個都唔好。
係有啲咁嘅人嘅喎。好，係啊，即係你嗰個情況講到俾佢打出嚟，好衰嘅打出世界，你收翻證據打翻佢咧，佢殺你喎！你係咪即係呢啲你真係你想個波唔死嘅，嗰啲差唔多，你想要翻。